就講下琴托啦，因為依家好多學生都用琴托啦，現代我哋拉琴都用琴托。點樣揀個適合嘅琴托俾學生？其實呢，就市面上唔同牌子嘅我哋叫肩托琴托啦嚇，咁佢嗰個就好多五花八門嘅，好多牌子嘅。咁就有啲就好經濟嘅，咁有啲名牌少少嘅呢，哇都要啲錢嘅。咁其實平貴，我覺得又未必係喺初學嚟講係好緊要嘅。最緊要係乜嘢嘢呢？佢夠穩陣，夠穩陣，佢可以 hold 得住到喺度。咁同埋一樣嘢呢，就係唔好出咁多雜音啊！好似我手上呢一隻呢，太多雜音出啊，即係有好多位好鬆啊！咁就變咗就你拉喺琴上嗰陣時呢，就會有陣時呢啲位啷下啷下呢，就會出啲雜音，同埋會佢找得唔夠穩陣呢，會成個呢個琴托呢係跌出嚟嘅。咁呢啲我都覺得要注意下嘅。咁另外一種呢，就當然啦，你個舒唔舒服你自己較高較低啦。我哋都呢個都理解嘅。咁但係有一種肩托呢，好似手上揸緊呢一種呢，佢就鎖到個位呢係鎖得好死嘅，即係得一個位啫，1000零一個位啫。咁某程度上去到好高級嘅時候呢，我覺得會阻咗大家移動嗰個空間啊。咁初學可能都唔係太大問題嘅，咁呢啲叫做穩陣啲都可以選擇下嘅。咁當然啦，佢有啲有個設計有啲唔同啦，有啲有個彈性又高啲啦。咁同埋譬如我手上呢一隻東歐生產嘅肩托咧，佢係得意啲嘅，比較特別啲嘅，佢可以調校呢隻腳嘅角度。咁有啲咩好處咧？後來我睇翻啲影片啊，原來我哋好出名嘅小提琴家 Wengerov 都係用緊呢一隻嘅。當然啦，你需要自己調校得佢好唔好啦。咁但係佢個特點咧就係咧，你呢度褪後少少咧，褪前少少漏嘅，應該喺你哋嗰邊嘅褪前少少，咁佢就會好頂住個膊頭嘅。咁你將佢移過嚟呢邊嘅話咧，佢就會感覺上係薄咗好多嘅。咁就同傳統嘅純粹係將個腳較高較低咧，都有幾大分別下嘅。咁當然亦都好多唔同設計嘅肩托啦，咁都係建議大家盡量有機會就試多啲啦。真係要試咯，呢一定要試，係啦。咁同埋最關鍵嘅就唔好夾兩下之後鬆咗出嚟。